大家好，又係我洪師傅，今日介紹下呢度。冇咗隻門喎呢度，不過呢隻門係玻璃門嚟嘅，落嚟嗰陣時打爛，而家補緊件就到噶啦。今日東涌嘅天氣比較寒冷，10幾度。好，我哋講一講呢間屋先。呢邊咧就擺個梳化，上面咧做一個細嘅吊櫃。呢個櫃咧就揞住咗一個電箱嘅，下邊照係擺翻梳。好，向住呢邊佢自己有個電視櫃嘅，自己有個電視櫃嚟擺嘅，到時就喺呢度插翻梳頭嗰啲嘢就得啦。好，我哋去一去廚房睇一睇。廚房上面做咗個曲尺櫃嘅，本身就唔使做曲尺櫃嘅，後尾我哋都送咗呢邊俾佢，因為本身咧冇預過呢個爐咁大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做咗就加翻俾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因為嗰塊板太幼啦，好難睇嘅。好，呢個大盤電磁爐，電磁爐做咗梳氣嘅，電磁爐咧就一定要做梳氣嘅，如果唔做梳氣咧，焗住喺入邊好麻煩嘅，所以全部電磁爐都需要做梳氣嘅。呢度有3個櫃桶，其中一個係下邊有個隱藏櫃桶中嘅櫃桶，咁我哋擺下啲筷子啊，擺下啲嘢嘅，咁其他嗰啲櫃桶都 OK 嘅，呢2個下邊擺叉啦，擺下啲兜啊，咁呢度下邊就擺下碗啊、碟啊嗰啲啦。好。廚房就望到差唔多啦，都係鑽石型一個。好，我哋去廁所望一望，廁所有啲咩啊 ？PD 門咯，習慣性，因為要改翻個櫃啊嘛呢邊，所以就要用 PD 門咯，用咗個 PD 門咯。好，洗衣機擺咗喺個廁所，上面就做翻個鏡櫃啦。鏡櫃入邊都係擺啲垃圾嘢嘅，可以。呢度亦都可以做翻眼燈啦。咁下邊咧就有個維修嘅櫃仔嘅。我哋擺翻啲水喉喺入邊收埋咗。呢邊呢就有個高櫃嘅，個高櫃咧就可以擺廁紙啊、雜物啊之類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望翻咧就係有個浴瓶嘅，呢隻就灰色浴瓶啦，玻璃啦。點解要油砂唔用磨砂？油砂更加好啲嘅，因為冇咁多手指紋，所以油砂比較好啲。呢度就清潔咗噶啦，叫做預備就交貨噶啦。咁呢邊咧就擺翻個雪櫃啦，有個高櫃嘅。呢個唔係七字櫃嚟噶啦，呢個就真真正正嘅高櫃嘅啫。七字櫃係行埋你呢邊先至有七字櫃嘅。咁呢邊亦都有個鞋櫃仔啦，上面亦都有啲雜物櫃仔啦。個房咧呢度做咗隻門，咁呢度叫房中房，就唔係平時嗰隻一樣噶啦。房中房咧入咗嚟呢度之後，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張床。個床咧就愛嚟偷位咗個隔離阿媽媽嗰個房，咁就借咗佢尺零啦。咁下邊咧佢呢一欄咧都係衣櫃嚟嘅，比較大啦，多容納量啦。呢個我就中意多容納量啦，咁起碼可以多啲嘢擺啊嘛。所以因為偷咗呢一尺，所以令到佢嗰個環境比較大啲。呢度都係4、6尺床，嗱我就偷咗佢呢一尺。呢一尺呢個位置就係嗰個床伸延過，咁我就壓咗佢呢一尺，壓埋呢個櫃嘅位置，變咗覺得好大。咁我哋用喺個廳範圍入邊，梗係大咗啦。咁佢亦都有個多咗衣櫃啦，只係少咗呢個位，我都加翻個細位俾佢嘅，咁佢開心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我哋擺啲衣物嘅一樣嘅。咁呢普通啦，都係普通一張細嘅地台床啦，又唔係好大張嘅。咁呢邊咧呢個位咧就留翻個窗，咁等中間呢個房咧獨速啊。我哋跟住呢個咧就做翻個梳妝鏡咩啦，咁啊可以化妝啊，咁啊執下自己儀容啊咁樣咯。跟住呢邊咧仲有個衣櫃嘅，所以咧其實呢度擺位嘅衣櫃啊或者成啊都叫應有盡有。做咗呢個效果，咁啊可以將個廳嗰個大到點啦。嗱，呢度可以擺張梳化啦，呢邊可以擺張飯台啦，呢邊擺翻 TV 啦。好似真真正正嘅2房廳咁，當然啦，房中房嘅感覺冇咁好，我下次會再改一改，睇下點樣可以再做好啲。不過我都覺得而家呢個形式，佢哋住得好開心噶啦，因為2個翻到嚟嘅時候都同我講，洪師傅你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咁我覺得好舒適，好多嘢好大，可以擺好多容納量嘅嘢。個廳有啲傢俬就唔同佢做啦，就留佢自己買。個 TV 櫃爭個地櫃，佢話佢自己屋企有一個地櫃好靚嘅，想保留翻，咁我就將好比較特色嘅啲色就擺埋一齊，咁等佢自己搞啦。呢啲奶油風，個個都慣常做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個個都識嘅。呢邊就有個房門嘅，不過係1房門就2房啦。1房用2房。好，東涌長東村有單位就嚟揾我啦，洪師傅，多謝大家。啱嘅評論區俾分啦。多謝。